同埋成個畫框咁樣嘅窗框，外面咧就係維港景，而腳下就係皇后像廣場景。其實嘅景觀同我哋住緊嗰間套房係一樣嘅，好似睇緊一幅識喐嘅風景畫咁樣。跟住嚟份燉湯先，呢份係杏汁菜膽燉花膠。上菜之後佢有盞蠟燭仔喺下面保溫嘅。咁依家撈一撈個主角花膠出嚟俾大家睇下個厚度先。呢份湯畢竟都係488蚊嘅，但都俾足斤兩俾你。咁啊，成份花膠俾晒佢啦，因為佢中意食噶嘛。剩低嘅份量我都唔客氣啦，唔使分嚟分去，直接就咁飲啦。湯水好鮮甜溫厚。咁花膠咧，老婆話係幸福嘅味道啊！咁啊，成件拍梗係幸福啦，當下生日蛋糕咁食咯。咁之後又翻嚟睇下啲點心啦。嗱，呢份係麗虎天鵝酥啊，造型好別致，食落係外酥內滑，入口係超香嘅紫芋泥啊。嗰啲炸粉唔厚嘅，所以係酥脆鹽油膩，食起嚟係幾有水準嘅。但我又中咗呢件點心喺設計上嘅一個伏位啊！嗱，佢條天鵝頸咧，咪勾住過呢個芋盒嘅身嘅，一咬嘅時候咧就斷埋喺入面添。但嚼落先至發覺，佢似乎係一個可食用嘅裝飾品，即係佢冇乜味，但係都好難嚼得喐噶。咁我嗰時先意識到，其實條天鵝頸應該係唔食得嘅，其實應該要拎出嚟先得。咁再下一個係芝士焗蟹肉蓋啊！睇個滴滴色色一口 size 咁樣啦，但其實咬開佢入面咧係一梳梳嘅蟹肉，配面頭濃郁嘅芝士，係滿足兼飽肚嘅一啖。呢個係鮑魚燒賣，睇落派頭十足，但我就比較麻麻地呢個配搭，因為燒賣嘅彈牙同鮑魚嘅彈牙其實係兩種唔同嘅口感嚟嘅，更何況一個咬得爛，一個咬唔爛。你想唔想象到口腔入面嗰種口感嘅差異性啊？咁最後啦，嚟一個係百花球釀鵝肝。嗱，面頭有啲魚子醬喺度點綴一下，係幾正嘅。外表酥香，蝦膠都彈牙，但入面嗰啲鵝肝咧就唔知係咪因為份量少，加上被掩蓋咗喺蝦膠嘅彈牙之中咧，所以食唔出鵝肝嗰種應有嘅入口即溶同埋澎湃嘅油脂感啊！可能係我層次未到，我未識欣賞呢一道點心住。好啦，咁依家食完點心啦，甜品咧必試佢哋個酥皮蛋撻，即叫即做要25分鐘嘅，所以食到咁上下咧，叫定係差唔多噶啦。你望啲蛋漿喺上面啷下啷下，嗱，我一半俾大家睇下個橫截面先。佢咁酥嘅蛋撻皮，但原來可以做到下面咁薄而又唔穿喎。所以入口係一啲飽滯感都冇啊，同埋佢哋個蛋漿溝得超好，香滑而又唔過甜喎，好想成打成擔食緊呢個超好味。有平實無華嘅蛋撻，亦都有浮誇 present 手法嘅楊枝甘露。一開蓋就鮮霧瀰漫。上台浮誇啫，但唔代表一定係虛有其表嘅。嗰啲柚子肉都好新鮮啊，一啲苦味都冇。個甜酸度溝到恰到好處，配埋啲冰凍嫩滑嘅芒果，口感層次都好豐富。咁最後美點雙飛咧，用個雀籠嚟上啊 ，match 翻呢度天花掛住咁多嘅雀籠。另外因為知道太太今日生日啦，所以就有2件壽桃仔，好貼心啊呢一樣。咁啊就係咁啦，咁啊飲下茶，撚下雀，燈光望遠，望下海景，也係滿足嘅一餐。埋單嚟睇下價錢先，蛋撻33蚊一件，物有所值呢一份。另外花膠湯一份488，叉燒259，楊枝甘露138。茶錢視乎你揀咩茶，會有略為有啲唔同嘅。連埋10幾款嘅點心，埋單連加1900蚊，1分錢1分貨啦，係嘛已經。如果你係住客嘅話咧，仲有埋 dining credit， 咁啊更加抵食。味道好，服務佳，景觀唔使多講噶啦。但我略嫌個上菜次序有啲亂啊，即係似乎喺廚房整好邊樣就上邊樣咁樣，冇事先去鋪排過，所以啲點心啊、燉湯啊、叉燒啊互相穿插，冇乜節奏。咁當中亦都係1、2件點心嘅水準，我覺得尚有改善空間啦。但整體嚟講咧，瑕不掩瑜係高質。
國際7人欖球賽第一日有大約34000人入場，第二日賽事人流明顯比較多，想喺人山人海突出，有人扮成威利，或者化身一隻巨型麻雀。七欖賽事精彩，就連大熊貓都係座上客。場外有人龍，場內都有呢一條用飲完啤酒之後嘅紙杯所砌成嘅杯龍。主場館打開天幕作賽，雖然氣溫降至10幾度，不時落雨，但仍然有唔少人着住短袖衫。I'm freezing. Well, we always plan our costumes months in advance, so we never know what the weather's going to be like. And this past week it's been so warm. 開揚啲咯，個感覺會同埋光猛啲咯，係啊，個採光會睇落好啲咯，係啊。如果今日係藍天白雲咁，一定係更加好啦。而最受球迷歡迎嘅南看台 B 閘入口大排長龍，中午開始人流管制。看台滿座，球迷要最少輪候3個鐘頭先可以入去。保安捉起人牆，去到晏晝大約3點半突然之間閂閘，有球迷不滿，亦都有人自行打開玻璃門入去。好嬲啊！等咗成3個幾鐘啊，佢都唔俾我哋入去喎，佢而家仲要閂咗門，我哋入唔到去啦。We just came from inside. It's 30% of the seats available. Why not? But it's 30% of the seats available. But it's not the queue for South. This doesn't make sense. 成功入到去嘅球迷就特別開心。咁南看台呢邊嘅氣氛呢，明顯比起其他看台熱烈唔少㗎。咁每次有隊伍得分呢，現場都會歡呼聲不斷。場內嘅小食部就忙過不停。無線電視記者陳上軒報導。今日要講嘅呢間米芝蓮中菜，能唔能夠形容佢係一間耀眼嘅新星呢？嗱，好難講，因為佢都唔算係話好新噶啦，都開咗成3-4年左右啦。但一開幾個月已經上榜噶啦，上足咁耐，口碑係直逼唔少成名已久嘅頂級中菜添。咁佢就開喺中環盈智大廈樓下嘅盈智會館，係啦，個鋪名有意無意食咗個諧音添。咁餐廳就坐落喺一個幾核心嘅商業區地段啦，兼且隔離就恒生嘅總行啊！嗱，我同朋友嗰日算係少數唔係着西裝喺度食 lunch 嘅人。咁呢度嘅午市係超級旺場嘅。嗱，我都要提前。咁我呢一碟香葱爆魚籠呢，就係主廚蕭師傅嘅拿手菜。嗱，有冇印象唐國係有道招牌菜叫做三葱爆龍蝦嘅呢？嗱，依家都有㗎。咁呢道餸呢，就係蕭師傅當年做唐國總廚時候嘅成名作，依家就跟埋過嚟。咁香葱其實同三葱一樣嘅啫，都係洋葱、葱段同埋乾葱。咁嘅做法就係先將個龍蝦連殼走油，再用三葱起鑊爆香，之後放埋啲蝦落去炒咁樣，鑊氣係十足，離遠都已經聞到呢道餸噶啦。嗱，叫得做魚籠呢，咁個體型就細少啲嘅啦，但個上色好均勻，肉爽鮮甜，味道係無話可說嘅，係個份量有啲唔夠厚嘅啫。得一小隻嘅龍蝦仔開邊兩份，我諗呢個可能係一個取捨嚟嘅，即係如果喺肉質同 size 之間揀嘅話，師傅可能寧願揀話個肉嫩味甜嘅咁樣。但就話時話，其實呢一道餸個重點呢，其實係喺啲葱同埋個炸蒜嗰度。嗱，千祈唔好嫌重口味，呢啲先係呢道餸嘅精髓所在啊！呢碟係鵝肝乳豬件拌海參乳鴿脯，咁樣為之半份啦。
嗱，佢將啲乳豬皮切到四四方方，然之後下低係肉，中間有塊餅皮，內層咧有啲鵝肝醬。咁所以你想象到噶啦，就係比平時嗰啲脆口嘅乳豬咧多翻一種油潤嘅甘香，但又唔會好漏喎，因為佢中間有層餅皮去中和翻，算係幾夾嘅一款中西結合嘅料理嚟嘅。只不過佢只係配角嚟嘅啫，個主角係個甲鋪啊。但我想講一講啲海參片先。嗱，我係唔明師傅點諗到呢一個配搭嘅，因為甲肉係食嫩噶嘛，而海參咧係煙煙韌韌咁嘅樣嘅喎。嗱，你見到佢係厚切嘅，佢食落係好軟糯。嗱，係有一啲嘅啫，但好入味喎。咁先至知原來海參咁樣炒法係超級好食嘅喎。佢俾我嘅驚喜仲遠遠大過主角甲肉添。咁講翻個甲肉就係其實好似食緊啲好嫩嘅牛肉咁嘅樣啦，好嘢味嘅，但個風頭真係俾個海參搶走咗。最後啦，仲有啲半隻脆香貴妃雞。咁我講結論先，因為我覺得太好食啦，兼且我覺得好特別，所以我8樓職員話可唔可以問一問廚房，其實呢度餸係點整嘅咧咁樣。咁我翻嚟答咗我，原來就係話佢係先用金華火腿啦、瑤柱啦、蝦米啦，熬煲水出嚟浸熟咗隻雞先，80%左右熟啦，然後再啤水過翻凍隻雞，就順手帶走一啲肥淋淋嘅雞油，所以食起嚟呢係冇咁有罪惡感嘅。嗱，隻雞經過咁樣處理之後係已經有鹹味噶啦，然後再好似整炸子雞咁樣，用一個手吊淋油嘅方法炮製，所以難怪出嚟嘅效果嗰塊雞皮呢係薄到透光嘅，而有啲部位仲有啲脂肪黐住嗰啲呢，就帶下少少嗰啲鹹香甘脆咁樣嘅風味出翻嚟。嗱，肉嫩呢啲呢算係基本噶啦，佢嘅雞肉能夠裏裏外外都入晒味呢一點，先能夠難得之處啊！因為傳統炸子雞通常淨係用啲譬如話香料，用啲鹽去醃製表面啫嘛，就冇經過個上湯浸煮呢個過程嘅，所以啲雞肉嘅味道通常比較單調啲，都唔算話好入味咁樣。嗱，總嘅嚟講，呢道餸就係佢係薄皮啦，唔油啦，跟住層皮係鬆化香脆嘅，雞肉係入味多汁嘅。嗱，我哋初頭係冇諗住話嗌呢道餸嘅，職員問咗我哋係原來係第一次嚟呢，所以佢就推介我哋一定要試下呢一個招牌菜，果然係開咗眼界。嗱，所以你能夠用貴妃雞呢一種幾乎真係人都食過，用呢一道聽落咋，聽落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嘅餸菜，能夠殺出重圍，成為餐廳嘅招牌菜之一，呢個就真係師傅功架所在啦。一啲特別嘅食材能夠處理得好，咁樣係高手啦。而能夠將平凡食材但內藏乾坤，係食到能夠眼前一亮嘅呢，呢個就係大師傅啦。呢度貴妃雞係咁啦，然之後啱嗰碟煎腸粉都係咁。嗱，佢望落係唔顯眼嘅，但食落就會嘩嘩聲。咁餐廳嘅總廚蕭師傅呢，可以話係算係一個摘星神器啦。之前已經帶領住堂角摘咗好多年星噶啦，然後去到都爹里會館又係嘭嘭聲咁樣衝上2星，跟住依家嚟到迎志會館呢，粒星又係追埋佢過嚟，所以呢啲實力派你冇得唔服噶。今餐都算係飽到突噶啦，但呢道甜品我覺得都好把炮，一定要影下嘅。呢個香芒奶凍觀燕球，就睇下呢一團一梳梳成條條而唔係碎濕濕嘅觀燕，你都知佢咩料噶啦。